點解依家越來越多人屋企擺上紅旗呢？家中擺紅旗，萬事皆順。你如果覺得屋企都俾人搞鬼嘅話，你再準備一面旗，就呢種高品質個旗啊，你擺咗10年都唔會後悔噶啦。唔理你間屋係租嘅定係買噶啦，你就要將佢擺喺屋企度啊。再高嘅山都高唔過佢嘅，佢正能量滿滿，佢擺喺屋企度，佢就係靠山，佢就係信仰，就係大樹底下好遮陰。人哋點樣搞都冇用嘅。呢面旗佢比一般嘅旗品質高好多嘅，旗面係呢種正統嘅中國紅啦，下邊帶個底座嘅，底座呢度有個細細嘅窿啊，可以用呢條管加入香水，香水同埋管都係配套送噶啦。底座上邊有個非常之醒目嘅5角星，用金色嘅墨水托住嘅，呢2個都係特殊寓意噶啦。識嘢嘅人都明嘅，品質更高，難怪好多大老細同埋成功人士都中意擺啦。你擺客廳就得噶啦，經常出門嘅話就擺車入邊啦，做生意嘅就擺辦公台上邊啊。如果你呢幾年都唔係幾順攤嘅話，你都拎一個翻去擺啦。尤其是啊，我哋已經明明覺得好努力做咗一切噶啦，但係就差那麼一下嘅話，你更加要帶幾個翻去擺啦。等到你日子過得越嚟越好之後呢，你實會翻嚟多謝我噶。